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Dr. Matty。今日想同大家講下咩叫50肩，或者我哋叫肩周炎嘅。咁點解會有呢個名叫50肩呢？因為通常我哋見大多數嘅病人有肩周炎呢，都係大概係40零50歲咁樣啦。當然有一啲例子除外啦，譬如係運動受傷引致肩周炎嗰個就另外講噶。咁如果我哋講一般嘅50肩呢，都係大概係因為嗰個嘅關節係長期嘅勞損啊，或者係退化，咁就好似係呢一類嘅40零50歲嘅病人呢，就有呢個肩周炎多啲嘅。咁如果你問我究竟咩原因引致肩周炎呢？其實我哋都唔知咩原因嘅。不過我哋大部分見好多個病人都係頭先我咁講啦，係勞損啊，或者係退化，令到嗰個關節呢，嗰個滑液嗰個囊呢係受到發炎，而令到呢嗰個關節呢係喐唔到嘅。嗱，如果我哋睇到呢個圖呢，其實我哋見到嗰個肩周啦，喺呢一個位置啦，喺下邊咧呢度咧，其實咧就會積聚咗一啲嘅發炎啊。譬如有個啲病人佢係長期用一啲膊頭嘅動作做嘢啦，或者佢開始年紀大啦，嗰啲關節同埋啲骨開始退化，亦都會令到嗰個關節側邊嘅軟組織啦係有產生退化之後咧，呢一啲嘅滑液囊咧就開始有一啲嘅發炎嘅情況出現。咁繼而咧，佢就會積聚嗰啲嘅韌帶去變厚啊，令到嗰個關節嗰個罅咧就開始收窄咗啦。咁一般我哋見呢啲嘅病人咧，其實佢哋舉唔到手啦，梳唔到頭啦，甚至乎女性咧係扣唔到胸圍帶嘅。咁呢啲嘅症狀咧，其實我哋就叫做肩周炎或者叫50肩啦。好啦，嗱呢個50肩咧，我哋一般咧可以分為3階段嘅。第一個階段咧，我哋嘅叫做發炎期啦，就係當佢一個症狀發生咗一個發炎嘅時候咧，佢就會產生一啲嘅痛楚啦，開始變得僵硬啦，尤其是朝頭早咧遞唔到手咁樣嘅。咁呢個階段咧，如果唔去醫治嘅話咧，其實可以有4至6個月嘅時間，佢有呢啲咁嘅痛症發生嘅。而第二個階段咧，我哋叫冰凍期啦。冰凍期咧就嗰個嘅關節因為受到長期嘅發炎咧，令到佢個磨損嘅時候咧，可能身高啊、向後啊、擺動完全都擺唔到，甚至乎我有啲病人同我講咧，佢坐地鐵要掹住嗰啲嘅柱嘅時候咧，突然之間車剎停啊，佢都會坐一坐啦，會覺得好痛嘅，咁都會有呢啲情況出現啦。而第3個咧，我哋叫解凍期。解凍期咧，通常係去到好後期嘅時候，唔知點解咧，突然之間嗰個發炎嘅情況咧，慢慢會改善喎。咁佢嗰個活動情況咧，又會增加翻。咁當然啦，我哋唔希望個病人真係喺呢個4個月甚至乎9個月嘅裏邊咁長時間嘅痛同埋去發炎嘅情況發生。咁我哋通常咧都會同佢做翻啲嘅治療嘅。一般脊醫咧，我哋都會係做一啲嘅冰療啊、一啲嘅電療啊、超聲波啊，或者一啲嘅激光咧，去刺激佢嗰個嘅血循環，令到個發炎嘅情況咧係減少，繼而咧令到佢嗰個嘅康復啦，同埋佢做好啲嗰個發炎咧，令到佢嗰個關節可以活動再多啲嘅。咁除咗做治療之外咧，我哋就要加以運動咧，去幫助嗰個肩周咧去活動多啲嘅。咁以下落嚟咧，我哋請我哋嘅 Pilates trainer 阿 Olivia 去介紹一下幾個動作幫助呢個肩周炎嘅。第一個我哋要練習嘅動作咧，就係叫螞蟻上樹，或者我哋叫爬牆啦。咁用2隻手指貼住喺牆嗰度，慢慢爬上去，然後再慢慢爬翻落嚟。呢個動作咧可以係重複10至15次嘅。第二個動作咧，我哋企喺離開牆半尺左右，將隻手擺喺牆身，將個身壓向牆身。大概 hold 住5秒，呢個動作可以重複8至10次。第3套動作呢，其實我哋係要將個膊頭呢係擺動唔同嘅方向嘅。首先呢，我哋係將隻手向上向下擺動，呢個動作可以做幾次。然之後咧就係向橫前後擺，都係可以做幾次。跟住就將隻手擺側邊，亦都係向上向下重複幾次。整套嘅動作咧可以係重複大概8至10次嘅。
第四套動作咧就比較複雜少少，我哋要留意呢個示範啦。首先呢，我哋係可以用一隻手將隻手咧係向後擺，呢個我哋可以係左手或者右手都得嘅。然之後第二隻手咧就向前擺，跟住咧就會係兩隻手，一個係向後擺，一個向前擺。嗱，呢個動作比較複雜少少嘅，但係做起上嚟都幾有趣，大家可以試下做呢個動作。咁大概係轉動8至10次。第5個動作呢，我哋係需要利用一條毛巾嘅。我哋嘅預備動作呢，就係將隻右手屈曲，左手伸直。當我哋做嘅時候呢，就係右手拉直，左手屈曲，重複係拉上拉落咁樣去做法。大概係做5至6次啦。跟住呢，我哋就可以係轉第二隻手，又係重複一個動作，屈曲同埋拉直，跟住上下咁樣去做嘅，大概都係做5至6次。最後呢個動作呢，我哋係將隻手擺喺台面，之後呢，我哋隻腳呢慢慢向後褪，慢慢行嘅時候，隻手同埋膊頭呢就會係用啲力呢壓向個台嗰度嘅。我哋呢個動作要注意返，當我哋拉後壓下個手嘅時候呢，背脊係要平，盡量唔好將個腰彎下或者係拱起個背脊。我哋呢個動作可以係重複8至10次。下一集呢，我會再為大家解答多啲脊骨嘅問題嘅，大家可以留言俾我啊！如果大家鍾意呢個 channel 嘅，可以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㗎。下一集再見啦，拜拜！